唔係好理人嘅感受，只顧自己去享受嘅人咯。其實呢個係一個悲劇嚟嘅，同埋我自己覺得呢個人應該除咗一點叫做親情嗰種好天性嘅觸動之外咧，佢樣樣嘢都唔妥啊！呢個即係我覺得係人性嘅一個善良嘅好典型嘅一個代表咯。即係原來冇見咁耐，根本可能一啲印象都冇啦，一啲記憶都冇啦，但係唔知咁微妙喎，係有嘢觸動你嘅。我諗戲好睇就好睇喎，呢度即係呢個觸動係好深刻嘅，同埋好入啊！即係其實拍嘅過程都係逆戰嘅一部分嚟嘅，即係佢哋嘅經歷。我相信除咗喺約旦啊、喺馬來西亞、喺一啲咁唔係我哋熟悉嘅環境裏邊啊，個天氣又惡劣啦，甚至乎我哋喺火車拍嗰場即係比較吃重啲嘅戲，你知外邊嘅氣温已經30幾度啦，咁個火車仲係冇冷氣嘅，咁焗喺個車廂嗰度，又唔可以開窗，咁你可想而知當其時嘅氣温，加上打埋燈，咁唔過40都一定係嗰隻啦，即係咁係空氣又唔係好流通啊，即係各樣加上係拍攝嘅時間又比較緊迫啊，因為你要同馬來西亞嘅火車嗰個部門去協調，擠一啲時間出嚟俾我哋拍，咁所以樣都係好緊迫地去進行，又要個火車卡係一個叫咩啊？烈日當空曬住，我諗係一個焗爐嘅狀態咁去，仲有動作嘅之餘，仲有感情嘅嗰個爆發咁。我諗佢拍成套戲，佢都係處於一個逆戰嘅狀態咯。我諗你係啊，唔係應該係成組人啊，成組人都處於一個逆戰嘅狀態。